少少嘅時間咧，我哋每人咧今晚一齊演出嘅朋友咧，就唱兩三句嘅歌聲答謝現場嘅朋友，好嘛？兩三句，由你開始啊 ！Hello， 記得我咩名嘛 ？Yes， 好。浪奔浪流，萬里滔滔江水永不休。三句，四句啦，三句啊！係，我唱一首約定，希望下次約定你哋啊！還記得當天旅館的門旁，還有住笑着離開的神探。我唔知講咩喎。中意啦！你咁多首本名曲係咪？我冇乜嘅啫，去多幾首。講啦。如果沒有遇見你，我將不是看來。你在過得怎麼樣？人生是否要珍惜？好啦，咁啊，真係好想你。想曾故事多，充滿喜和樂。若是你到小城來，收穫的越多。好啦，咁我都賣下廣告先。好啦，就唱我回家啦。來讓我擁抱這個家，全部都放下，就像這個家。好高你呢首度，冇得遠啊！咁我唱你哋好懷念我嘅版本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就送隻今生今世俾大家啦，多謝大家今晚在場俾咗咁多愛俾我哋。風裏笑着，風裏唱，感激天意碰着你，縱是苦澀都變得美。天也老，人海也老，為我此愛未老。願意今生約定，他生再擁抱。好啦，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最後我哋送俾大家呢首咧就係世界名曲《友誼之歌》，識唱嘅朋友一齊唱好唔好？呢個幾 key 啊？呢個幾 key 啊？黃謝喜，黃謝喜好高音啊！到你，好第一句係咩啊？人生於世上有幾個知己，多少友誼能相處。今日別離共你雙雙兩握手，友誼常在你我心裏。今天這樣特別，他朝也未能聚首。我哋再會見㗎。縱使不能會面，始終也是朋友。説有萬里沙，隔咗兩地遠，不需見面，一齊咧，心中也知曉，友誼是改不了。